家咧係傍晚，差唔多七點鐘，我置身於就曼谷皇家田啦。皇家田石欖弄依度，今晚收到消息咧就係會水浸，究竟點浸法呢？原來係咁嘅，大家睇睇啦。皇家田呢個公園裏面咧就冇事，都有遊人喺度攤頭啊，喺度行啊，但係出面咧就浸得都嚴重嘅。嗱，喂，大水嚟到啦！咁其實呢度之所以水浸咧，主要啊係因為前面啊嗰條河咧啲水位上升，於是乎咧啲水就流到嚟呢度啦。電單車都可以行到嘅。其實咧，呢個皇家田咧係圓氹氹圍住嘅，咁圓圓氹氹圍住之中咧就唔係全部浸曬，中裏部分、中間部分冇浸到，而左邊咧近住大街都冇浸，但係依個內街咧就浸得犀利啦。原因就係頭先講過條河喺嗰度，咁所以咧啲水出嚟就咁樣浸法。七人哥哥咧就喺維持秩序之餘咧，就順便影相留念。而家所見咧，咁前邊咧都的擺咗一啲沙包喺度，就想話將啲水截咗，因為較早時份大皇宮咧都有水浸，而大皇宮之所以水浸咧，亦都係因為依度啲水就去到嗰度，於是就浸啦。而而家浸緊嘅水咧，其實就並非嚟自洪峰嘅水，唔係北部流嚟嘅水，只不過係河水啊，河水依個倒灌流出嚟嘅水啫。但係都咁嚴重啦，你話如果一旦唔覺意河水倒灌，同時間洪峰落埋嚟，一個情況會係點咧？就不敢想象。對水靴雖然夠長，但係行得兩行咧，再行咧，應該咧都會滲入去噶啦。咁所以咧。都是行到依度好啦。太有型嘅唔系记者胡伟聪现场报道。双水浸，那边双夜市继续营业。而家镜头所见就系曼谷 Sun Square 嘅夜市。今晚所见夜市小贩继续摆档，有人继续 shopping， 好似冇事发生咁。但其实今晚之后，呢啲小贩同游人可能咧要一个月，甚至乎十二月先可以再相见。因为据泰国政府所讲，今天晚上稍后时间咧，呢、这个洪水就会涌嚟曼谷市。咁好有可能成個曼谷市度度都有佢哋份，呢啲洪水喺度，點且會賴死唔走，直至一個月後。若然如果真係不幸嚴重係真的話咧，咁呢班小販同埋遊人咧，分分鐘要差唔多十二月先可以再喺度相見，再喺度擺檔啦。希望呢個係估計錯誤啦。